大家好，我係 PP Thomas Young，Rotary Club Hong Kong South。我喺0607年做社長嘅。咁我1998年喺美國大學畢業，翻到嚟香港，唔係好識人啦。咁樣我爸爸就介紹咗一個叫做 Nico Coy 嘅朋友，咁佢就介紹咗我入 Hong Kong South。咁我就1999年就入咗社啦。第一個印象就係因為嗰陣時我入去嗰陣時係24歲啦，咁其實個社入邊嘅 member 都係差唔多平均都係60歲度啦。見到好多唔同嘅好似 uncle 輩嘅人，同佢哋傾偈其實係好好。佢哋來自唔同嘅國家啦，有唔同嘅文化啦，都係喺度都學到好多嘢嘅。咁我就同 Joint Interact Council 一齊就搞咗一個International Understanding Trip， 就我哋就去咗高雄嗰邊嘅 Interact Chair 接待我哋啦。咁我哋都去參觀好多唔同嘅學校啦，亦都做啲好多 local service。佢哋真係非常之熱情喺嗰2-3日嘅時間入邊咧，安排得好多活動俾我哋，完全感受到Rotary 嘅嗰顆熱心同埋愛心。覺得咧扶輪咧係提供到一個好好嘅 platform， 亦都係吸引到好多熱心做 service 嘅人一齊走埋一齊去做 service。我好讚賞、好欣賞啦。嚟緊咧，我會覺得我想繼續喺一個 leadership role 嗰度咧，去盡量去幫助扶輪提供到呢個 platform 俾大家去做更多 local service。Rotary 咧係有佢嘅 magic 嘅，提供到一個好完善嘅 platform， 同埋好有吸引力嘅架構咧，去令到每一個人可以積極咁參與 service， 令到我哋可以做更多嘢嘅。Rotary Foundation 咧提供好多 funding support， 令到我哋做 service 咧可以做得更大，亦都可以 reach 到更遠嘅地方。